Hello，大家又係我黃興貴嘅 update 啦，即係2026世界盃 party 有餐飲，亦都有我嘅評述。咁啊，同大家咧就喺溫哥華列治文區嘅蘭軒匯大酒家，係喺嗰度咧就舉行嘅。喺6月11號。世界盃開始至到7月19號咧，40日內咧，總共咧我哋會咧係喺蘭軒匯大酒家咧係做54場咧係睇波 party。咁我當然就會咧同呢個餐廳蘭軒匯嘅老總咧係大家合作啦。咁就而家咧。經過咗係15日嘅通報，同埋開始接受咧就係 early bird， 即係有 discount 嘅 booking 咧，已經咧就係咧係好多咧球迷咧踴躍參加噶啦。何解咧？因為咧我哋呢個係 party 咧係唔使入場啦，唔使塞車啦，唔使呢個咧係一早要係炒高價嘅飛啦，咁係差唔多咧。你若然入場睇一場波，去球場睇現場睇咧，差唔多係要4000蚊港紙。但係我哋咧係喺呢個party 初賽啫，係只係咧 under 49蚊加拿大紙，早過6月1號仲有10% discount 添。咁所以大致上咧就係200零蚊港紙，咁200零蚊港紙係同4000蚊港紙係咪爭成10幾倍啊？咁所以咧呢一個方式睇波係 more enjoyable、more affordable， 即係大家咧都可以咧就係afford 得到嘅，唔會係太貴。咁到時咧大家咧就係好快啲咧係聯絡我哋，俾大家嘅 poster 知道邊個日子喺分組賽邊個國家對邊個國家，冚唪唥有晒詳細噶啦。咁至於到分組賽打完剩翻32隊係打淘汰賽咧，將會咧就係喺6月28號打到7月19嘅嗰啲賽事咧，日子時間同埋喺邊個地點都有，但係就球隊同埋國家名就未有。但係你哋亦都知道嗰啲賽事冚唪唥都係一場過生死戰咧，好精彩嘅。咁你哋亦都可以咧係預早 book 定，咁就變咗咧唔會咧就係失咗睇最重要一場過生死戰嘅世界盃賽事啦。咁記得大家多啲咧就係同我哋聯絡，喺我哋嘅 poster 有電話地址。仲有一樣，我因為咧將會咧係喺6月前5月尾6月前大約我想5月25號度咧已經會喺溫哥華噶啦。咁到時咧我每一日由朝頭早11點至到晏晝3點咧，都會咧喺蘭軒匯坐定定，同大家咧就係幫你哋 book 呢個睇波 party 嘅位，或者同你哋交流。咁到時見啦。Thank you。